大家好，又到我哋拜街嘅時間啦。咁啊，之前身體出現咗啲毛病啦，所以就要大家擔心，喺度講聲唔好意思先。咁大家放心，我就已經唔喺醫院噶啦。咁不過今次身體嘅狀況咧就有啲手尾啊，咁變咗一時三刻咧都唔可以完全醫治到咁樣。咁所以咧，咁原本我而家咧應該就係喺屋企度休養緊嘅。咁但係既然喺屋企度冇嘢做啦，咁不如咧我就翻嚟拍片俾大家睇啦。咁我之前都講過啦，咁啊9月份除咗有呢一隻 MK 系列嘅 Shadow Spawn 之外咧，咁真正 Spawn 系列咧仲有呢一隻大盒裝嘅 Omega Spawn 噶。咁我本來咧就諗住今集淨係開呢一隻大 figure 就算啦。咁但係諗下，其實今次咧都係一個好機會咧，即係俾我還債啊。咁所以我諗住咧就開隻 Omega Spawn 之前咧就順手清埋呢一堆之前應承咗各位要開但係未開或者未開晒拍晒嘅 Spawn 系列 figure。咁喺我哋睇正片之前，如果大家想協助我哋 channel 營運嘅話，咁記得 subscribe 啦，亦都可以 like 啦、share 啦、課金啦。咁有啲咩想同我哋講咧，記得留言俾我哋噃。我哋繼續睇片。咁啊，不如我哋就由呢一隻同之前推出過個樣差唔多嘅杜鴉再生盒開始先啦。再生盒已經就位，我哋可以正式開波啦。咁啊，如果大家同我一樣咧，都有玩開新世代再生盒 figure 嘅話咧，應該都會知道咧，其實80%嘅再生盒 figure 咧，佢都會推出2個版本嘅。就好似我哋今次呢隻杜鴉再生盒為例咧，就係一個好例子啦。咁啊，今次呢隻新版本咧，即係 figure 主體咧係一樣咁，只不過係武器配件唔同咗嘅啫。舊版嘅杜鴉咧就跟咗一支非常之瘦削嘅長柄戰斧啦，再加一條非常之搶眼嘅鎖鏈鐮刀啊。咁而新版咧就取消咗鎖鏈鐮刀，就俾咗一把冇鏈嘅小鐮刀啫。咁但係我哋換嚟嘅咧就係一把非常之大把、非常之有型嘅大型戰斧鐮刀啦。咁亦都坦白講啦，我今次係為咗呢一把新嘅大型武器咧，先再次入手呢隻杜鴉再生盒嘅啫。我哋跟住要睇咧就係呢一隻忍者再生盒啦。咁啊，其實我成日睇一啲美漫雜誌嘅時候咧，都會見到佢啲插圖嘅。咁但係由於咧嗰啲插圖上面咧佢係冇寫漢字嘅緣故啦，所以我一直都以為咧呢一隻再生盒咧係同呢一個中東地區有關，即係我一直都以為佢係刺客信條啲 friend 嚟嘅。係臨尾我睇翻隻 figure 咧，我先醒係再生盒咧係有一個東洋系列嘅。如果我冇記錯嘅話咧，我人生第一次喺香港玩具反斗城度見到再生盒嘅產品咧，就係呢一個再生盒嘅東洋系列啦。我印象非常之深刻啊，因為咧即係當時我見到嗰啲角色咧，佢個樣咧就好似日本啲藝伎啦，咁啊揸住啲刀刀劍劍啦，但係最正咧就係咧佢背脊咧就孭住啲番旗，啲旗上面咧就寫住刺客啊、謀殺啊咁樣。我嗰時覺得即係如果你既然真係一個刺客啊，係一個暗殺者嘅話咧，咁點解你要孭支咁揚嘅旗寫住自己做呢啲事咧？而今次呢一隻忍者再生盒咧，亦都成日有呢樣嘢嘅，佢係寫明自己嘅忍者咧喺佢塊襠布上邊嘅，我覺得呢個真係好正。咁我哋呢位忍者咧，今次咧如果計埋佢背脊嗰個可以甩出嚟嘅刀套嘅話咧 total 咧係有5件 pass 嘅，就包括一個刀套啦、2把彎刀啦，同埋2把長刀嘅。其實我就幾 buy 佢嗰個孭2把彎刀喺後邊嗰個造型嘅，但係咧我一見到佢呢個造型咧，我就更加覺得佢個樣咧就似中東角色多啲咯。跟住要睇嘅咧就唔係再生盒啦，就係一位叫做 Haunt 嘅角色嘅。咁啊，如果冇記錯，華文地區咧有一個譯名就叫佢做鬼魂盒嘅。佢原本就係一位叫做 Daniel 嘅神父啦。咁當佢接觸到佢死去哥哥嘅靈魂嘅時候咧，咁佢哥哥嘅靈魂咧就會變成一種特別嘅物質咧，就包住佢全身，就會變成呢個鬼魂盒啦。其實呢一隻角色咧都幾有玩味，大家睇翻佢個頭咧，佢就好似 Spider-Man 咧個頭套未戴晒咁嘅樣啦。咁如果睇翻佢哥哥鬼魂包住全身變身呢一下咧，又非常似 Venom 喎。咁但係其實佢整體嘅外觀咧，俾人感覺咧其實好似 Carnage。可能佢自己都知道呢一點啦，所以咧佢都試過咧喺自己刊物嘅封面度咧就惡搞下呢一樣嘢嘅。咁亦都順便致敬下自己啦，因為 Tom McFarlane 咧都係90年代最受歡迎嘅 Spider-Man 漫畫嘅主筆啊嘛。其實呢一款鬼魂盒咧，應該係當時同期再生盒產品入邊咧最好玩嘅一款，因為佢送嘅配件咧相當之有趣。咁啊，呢款鬼魂盒咧就附送多咗一對攤開兼且有觸手伸出嚟嘅手型啦。咁另外咧仲有一個應該裝喺手度嘅特效配件，
再加埋一個類似觸手特效嘅底座配件㗎。咁啊，配件數量雖然唔多，但係咧可以配合出嚟嘅效果咧就非常之豐富啦。但比較可惜嘅咧就係今次咧，始終呢一隻鬼魂盒咧都係受到 McFarlane Toys Figure 嘅一啲規格上嘅限制，所以佢條腰咧向前接呢個幅度咧就冇辦法做到 Marvel Legend 咁嘅程度，所以我哋咧就冇辦法去重現翻一啲漫畫入邊類似 Spider-Man 咁樣嘅動作啦。終於輪到呢一隻王座版再生盒出場啦！咁啊，我相信有好多舊年度有玩開McFarlane嘅師兄咧，應該見到呢隻 figure 咧，都會諗起當年再生盒 Series 21嗰隻 Deluxe 盒裝嘅王座再生盒啦。雖然舊年度嗰隻咧都被稱為 action figure， 咁但係大家都知道啦，舊年度McFarlane嗰啲 figure 咧，佢嘅可動咧可能係得啲腰啊、手啊、頭啊可以水平轉咁啦。咁就同我哋而家呢個年代啲，譬如例如啲 DC Multiverse 嗰啲 action figure 咧，嗰個可動性咧就有個好大嘅距離嘅。而我哋今次呢隻新版本，首先呢個王座同埋 figure 主體就可以分開㗎啦。而隻主體嘅可動咧，亦都係合乎翻而家再生盒系列 figure 嘅可動規格㗎。但係由於今次隻 figure 咧要坐上王座上邊啦，所以每次都有嘅再生盒披肩咧，今次咧就淨係得翻上半橛啫，亦都成為咗今次呢隻再生盒除咗王座之外嘅唯一件配件啦。雖然冇一件完整嘅披肩就有啲可惜啦，話晒今次個靚位做得咁靚，咁但係始終今次呢一個新王座咧，實在太過有氣勢啦。咁啊，再加上呢隻再生盒咧，全身上下咧都係新模具做出嚟東西啦，就唔係翻模嘅。所以總括嚟講咧，今次呢隻新版嘅王座再生盒咧，都係一隻必須收藏嘅傑出作品啊！我哋舊債終於清晒啦，咁都係時候講講呢隻新嘅 Omega Spawn 啊。其實喺 Image 漫畫成立嘅早期咧，佢哋都已經想好似 Marvel 同 DC 咁樣咧，就確立翻自己嘅漫畫宇宙啦。佢哋就希望咧用翻 Image 漫畫嘅超級英雄咧嚟構成自己獨有嘅世界觀啦。咁佢哋原意咧就用翻呢一個野蠻龍啊，即係嗰個綠色人樣烹頭嘅嗰位超級英雄咧，就代表科幻勢力啦。而魔法勢力咧，自然就係我哋再生呢邊做擔當嘅。咁但係始終 Image 咧呢一間漫畫公司嘅規模咧，就當然冇得同 DC 同 Marvel 相比啦，人手亦都唔足夠。咁所以咧，佢哋喺嗰個所有故事嘅連接度咧，就做得比較參差不齊啲。咁一度咧，佢哋喺中間度咧，就曾經暗示過咧，每一個作品咧係有獨立世界觀，而放棄咗個共同世界觀嘅理念嘅。但係好有趣嘅就係咧，有啲故事人物咧，佢哋會喺唔同嘅古仔度出現，而且佢哋係同一個人嚟嘅噃。所以一直以嚟咧 ，Image 漫畫有冇一個共同世界觀呢樣嘢咧，都幾受爭議㗎。咁直到去2009年咧，官方咧就出咗2本刊物嚟描寫 Image 漫畫世界第一個共同嘅大事件。而我哋呢一位 Omega Spawn 咧，就係呢一個大事件入邊嘅大反派啦。講翻隻 figure 啦，咁啊，今次呢隻 Omega Spawn 咧，應該就係呢一個再生盒系列入邊第5隻嘅大盒裝角色啊。咁之前嗰4隻包括就有呢個三角魔啦、機械猩猩 Cygo 啦、Overkill 啦、呢一個機械日漫再生盒啦。咁喺呢5盒大盒裝角色入邊咧，我哋今次呢隻 Omega Spawn 咧，目測嚟講咧，應該係最輕身嘅一隻啊。咁啊，今次呢隻 Omega Spawn 咧，雖然咧望落去個身形都幾大隻，但由於咧佢手腳咧都比較纖瘦啲嘅緣故啦，所以今次成隻 figure 嘅重量咧，竟然咧就集中咗喺佢嗰件皮草披肩度噃。不過好彩就係咧，今次呢隻 Omega Spawn 咧，一啲比較重要啲嘅關節，譬如例如腳踝關節咧，就比較實淨。咁所以就算佢嘅重量咧集中晒喺背脊嗰件披肩度都好啦，咁都冇出現昂後嘅情況嘅。不過有部分嘅關節咧，的確係會出現過緊嘅情況，譬如例如手腕關節咧就係一個好例子啦。咁我哋喺扭動嗰啲關節嘅時候咧，就要格外小心啦。如果唔係嘅話咧，我怕用錯力嘅話咧，會容易扭斷啊。另外咧，咁啊，今次呢一個惡魔造型當然就非常之殺食啦。但係由於咧佢呢個惡魔造型咧，令到佢全身上下咧都有好多突出嚟嘅尖刺狀嘅設計啊，所以喺喐動嘅時候咧，會同其他地方嘅一啲突出嚟 detail 位咧，會卡住，即係例如佢嗰個膊頭位同埋後邊皮草突出嚟嗰啲羽毛咧，就成日都會棘住啦。但係總括嚟講咧，我都係外貌協會啦，我都係會睇重外觀嘅美型度咧，就多過嗰個可動性同埋呢個流暢度嘅。即係今次呢一個再生盒結合咗大惡魔嘅外觀，實在太過之出色啦。再加上再生盒身體嗰個 logo 咧，
配搭翻胸前嗰兩條鎖鏈咧，竟然可以營造到一個倒五芒星嘅 logo 咧，實在太過有心思啦。所以為咗外形嘅美觀而放棄咗可動嘅流暢度，我都覺得係值得嘅。雖然扭落去卡卡地，不過我都示範一次呢隻 Omega Spine 嘅可動啦。Thank you 大家陪咗我成程啊，咁啊亦都辛苦大家咧，聽咗你把死人聲咧，聽咗成條片啊，因為咧我一用力講嘢咧就會痛，所以咧我把聲咧就咁氣若游絲啦，希望大家唔好見怪啊！我總算咧就找晒再生盒呢條數啦，亦都加送多一隻 Omega Spine 俾大家嘅。我其實喺買嘢嗰日先知咧，我哋呢一隻 Omega Spine 咧喺當日咧外國咧係未 announce 嘅，所以我哋香港咧係優先偷跑㗎。而喺我拍片嘅今日咧，官方咧先啱啱 announce 同埋開始喺官網度 pre-order 嘅啫。咁同期都公佈咗其他再生盒系列嘅產品，譬如例如嗰兩個人類警探阿 Sam 同埋阿 Trish 啦。咁另外仲有啲超英嘅角色，譬如例如係 King Spider 嗰啲咁樣嘅人物啦。咁啊〜唔知香港幾時有啦，咁啊希望快啲到貨，就再同大家開箱玩玩啦。好啦，今次就係我哋呢一個 Omega Spine 同埋一啲之前未開晒箱嘅 Spine 產品嘅介紹啦。如果大家覺得我哋啲片都 OK 嘅話咧，不妨可以 subscribe 啦，亦都可以 like 我啲片啦 ，share 我啲片啦。咁亦都可以考慮下課金支持下我哋啦。咁但係最緊要嘅，如果有啲咩嘢想同我哋互動下嘅話，記得留言俾我哋。多謝各位。